今日嗰啲打出嚟，我要求80分，呢個剩翻60分，我就嗰個心情就唔好。佢嘅固執就堅持佢出啲嘢就係好嘢。啲人客都話我爸爸好似魚蛋藝術家咁。而家出邊都係機械化，我一日做最多就係超唔到100斤，2隻手做幾多？熟客係人哋好似朋友，大家打招呼。啊，今日好食啊，老闆！我嚟呢邊去到喺度溝邊，我睇睇，喺我度去嗰邊工廠做嘢，打魚蛋啊乜嘢，幾十年都係咁樣做慣咗啦，我年年都係咁樣。嗰日喺呢間廁所啊，砰一聲成個人暈晒啊！我啱啱醫院瞓咗3日，所以今日過去手仲硬晒。咁樣做完一陣間切倉，包魚餃，有時就包水餃。而家呢啲手續嘢。呢叫人做一個師傅工，起碼1個鐘頭就係50蚊。呢啲就叫做滑仔。白話呢啲叫做橫線，主力就係用橫線，橫線打出嚟佢就嗰個魚蛋就白色啲。潮州佬以前打魚蛋都係4條魚，而家比較難揾嗰條魚，所以打出嚟咧講嗱就係魚蛋點樣好食，點樣好食，是得自己咁樣打住比人哋好啲，但係又比40年前嗰啲口感啊，嗰啲魚打出嚟嗰啲魚蛋就差好多啦。呢啲滑仔你睇到係住比其他人睇住好新鮮啊！你睇個肉就知啊。而家多數都係有啲叫做通魚機，通魚機第一個唔乾淨，有時連皮連咩嘢都落去嘛。就冰唔落冰，佢就變到嗰啲魚嘢攪下就熱啦。但係我哋用紅葱子落去炸油嘛，炸好炸到佢濃縮，落呢啲就香嘛。得啦，而家就有開機啦。但係有時嗰啲魚係膠好，呢唔就打多1個字。呢係其實係嗰啲魚都唔係幾新鮮嘅，呢就又嗱聲收手啦。質地你又睇你個魚，呢係時嗰啲魚又麻麻地，你就要打硬裝。呢隻手落去摸下呢度幾成支啦嘛。今日打軟裝啊，佢喺少少對落去嘛。話我哋好突出，
即係食得啦，係咪先啊？啲靚魚價錢梗係貴啲啦，係咪先啊？要求高啫，但利錢係低啲。浸魚片最緊要你仲唔好熱過頭，嗰個魚片本身凍啊，好似滾水咁樣落去，去到變個豆渣㗎。所以你就要慢慢嚟吧。係，但係出邊嗰啲有時後生哥佢就唔識拿嚟燉啊咋嘛，燉啊就冇味啦。打到去識燉啊，到時有落其他嘛，好似以前叫做爽影就係落平沙。浸透炸就容易啊嘛，呢係浸唔透就好難炸。你喺出邊啊食唔得入口，我度唔係車水嘅。啊呢就索有個油嘛，咁就唔係黐立立。佢負責出品嘛，呢邊佢就其實佢唔熟嘅。哦，得咗。佢就跑出跑入，就跑腿啊！我就唔識跑嘅，我一坐落爬唔起身個艇嘅，所以我哋叫做借雞拍檔咯。佢真係投入，佢對呢個家庭同埋仔女付出嘅代價就應該多。1968年嘅一結婚就到呢度，所以嚟到呢度就捱嘛。佢好顧家㗎，我哋兩個一男一女去英國讀書，佢就講：哎呀，小心啲，小心啲，咪啲細路讀書讀到一半冇錢嘅，走翻轉頭。魚蛋米、四寶河，跟住魚蛋粗。好啦，而家算好喎，以前啊踩到夜晚12點就係咁踩㗎。切咗咁樣食啊，特別好食。7原汁原味嘛，係啊，胡椒汁嘅，係啊，我去第度買都唔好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度冇反係嘛？喺勝利道嗰度已經食到嚟呢度，好食咯，啲魚蛋，魚蛋好食。冇咁實嘅，同埋爽啲，同埋有魚味啲嘅。之前食嗰啲係咩咧？假啲嘅我覺得。嗰啲湯咧好多味精咁嘛，咁食完其實1分鐘已經好頸渴。咁我而家頭先2分鐘之前試咗啲湯唔頸渴。你俾錢同我買嘢，一定係老實同埋食得入口。嗰日因為一條魚唔新鮮。影響就成盤魚蛋打好唔得，我寧可去叫阿洗碗姐去垃圾站倒。
呢間飯店就係我個表姐個仔，睇到我咁多人訂房，所以就拖我個仔，就每個翻嚟就製下名記。油麻地嗰邊，潮州粉麵呢邊嘅茶餐廳式就有啲奶茶咖啡啊，碟頭飯啊，都多元化啲。呢度啱啱年紀好多嘢都未上正軌嘅，因為有好多嘢其實都係叫摸索階段。大餐。佢嚟呢度行行企企啊，喺條竹菜，佢就學唔到嘢噶啦。半桶水，一間鋪頭有一兩樣出名，你就做唔切啦。你就點解乜嘢都要啊？其實早幾年都有跟佢工場去學習嘅，只不過真係嗰個感覺係好難。仲有佢加雪攞個機筒打，係揾隻手不斷咁搞，呢隻手真係好凍，凍到係痹嘅，係痹到我浸完之後，我都要即刻第一時間浸其他水。佢唔想佢老豆過去嘅，因佢老豆有時又睇過護老車生。嗰陣時啊，日日練叫貨，啱啱呢邊掙啲錢，喺嗰邊補貼。8路大仔啊，呢排佢去嗰邊幫佢細佬上軌道嘛，個細佬牛精冇人睇得到啊！你攞開個飯煲先，攞開飯煲先，你唔好同我講嘢，總之一句講晒嚟，我打啲飯，唔好教我點樣做。我而家唔過去做嘢，我唔過去。過去要同佢拗親冇嘅。3位啊？成個明報係。3份。得，我睇睇㗎嘛，冇人啊。哦。係。個仔嚟攞咗啦。係好。早晨啊！早晨，好。你哋有冇唔有冇關8位咋？嗱，噏埋個，好咁樣啊！你媽咪入咗廠啊？係，尋晚去下晝。哦，佢喺中波地係嘛？係。去鋪頭執完嘢就嚟同我太太飲。翻去就一做嘢啦嘛，呢個習慣已經差唔多維持，起碼30年都係咁樣。我呢40幾年嚟到2個人都一齊做嘢，所以但係有那時但係一個人走咗，大家都唔習慣啊。童年嘅過唔好，嗱我但係希望但嚟到呢度，我就希望但係自己搏命陣，下一代過得好。但係我嗰條路都冇辦法揀㗎啦，所以我有仔女一定要有讀書。我今日鋪頭唔夠人啦，咁就我媽又唔舒服，咁就過嚟幫手咯。我媽又好多病痛，所以我哋都做仔女都好擔心。咩嘢？呢個3碗魚蛋河點解有個麵嘅？攞咗先，同我度補多1碗河。生一個魚蛋河嚇。好。我有時嗰啲仔女嚟呢度幫手，我自己個心就唔開心。
嗰個細仔就唔講，但係又入呢行啊，但係唔得。咁我自己本身冇興趣嘅，咁啊希望個細佬會有興趣同埋有能力去接手呢樣嘢咯。起碼嗰個我爸嘅手藝佢要學識咯。因為我哋個招牌都係靠我爸呢個手藝嚟做起嘅。咁如果呢個手藝佢都學唔到嘅，咁根本接手唔到落去咯。我好執着，我太太你執着過我，所以點解我太太幾十年過又自己包二豆啊？你人哋包好唔靚，好似我，你係打出嚟嗰啲二豆唔夠我要求，我又自己清嚟清去，所以就作死自己嘛。睇而家身體點樣啊？麻麻地啱啱出嚟，我仲有叫佢休息嘛。啱生，哎呀，同我捱咁耐，連享受幾年都冇誒。哦，嚟啦，冇魚皮啊嘅，平時度就冇，唔得閒炸。所以我點解下一代又叫佢去讀書啊？就係唔好做我呢行，因為我做呢行我知道辛苦，好辛苦。你唔辛苦就冇辦法人哋認同接受。粉面就比較穩定啦，之前。即係其實爸爸出品啊，同埋做開呢啲好容易上手。茶餐廳嘅嘢，炒嘢嘅嘢啦，其實都係講緊都係年紀呢年齡我去學啫。冇人做嘢咪攞嚟試下啦，自己睇啊，睇啲師傅點樣做，自己學咋。冇跟過人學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正宗啊。17號都大人件半，即係2份件半，2個醫餐。牛腩飯2個，1個醫餐。飯餐有啲難度，呢個就會俾多啲時間要去學。我希望證明到俾我爸爸睇，我可以肩負到啦，咁佢可以放心去退休啊，休息下。我俾佢做3個月頭針啦，因為佢學唔成啊，佢一步就有丁添。我哋2公婆退休啦，接唔到啊，好似你嚟呢度食好啦，老夏呢？老夏冇喺度啦，食到唔得，下次再嚟食。你最多俾面我心切嘛，所以呢條道路佢就唔行得啦。對魚蛋有執着，又對我係唔放心嘅。有好多人嚟跟佢去學做，只不過爸爸會覺得佢哋其實好多時就係唔肯去放好多時間落去。我喺屋企坐個幾月㗎啦，今日禮
慣咗係嚟鋪頭，我唔中意喺屋企㗎。我知。而家比舊陣時仲好啊！真㗎，我嗰陣時行一行就氣促嘛，而家全部冇晒嘛。我落咗好多個架喺我血管入邊嘅。老闆緊張啲咁咯，咁緊張個老婆㗎嘛。係咯，得，天天搞。一個家庭主婦，佢全心全意落去，呢啲係事實。大家叫做心照啊！唔係等下好，你生日我度買花啊，同你講嘢啊，我都唔識講呢套。生日多數就買花，就有係默默咁買花，買嚟唔出聲就借頭借路就買花嚟。兩個一齊嚟，收緊淨係一齊兩個去做，一日對夜對，唔使捱交話呢啲係天才嚟嘅。啱啱月尾裝修咗一個禮拜到，企呢啲都過萬啲咯，因為之前個天花漏水，即係啲客人話闊落咗好多咯。嗰間鋪頭睇落幾好㗎，諗住抌10幾萬落去搞啲嘢執剩啲，睇啲客分正頭，成家人就係為咗呢個友仔。我希望能夠有退休係一日，但係而家嗰個接手就比較有難，因為我係希望下一代能夠學多少嘢落去做，但係學唔到就冇辦法。而家我哋兩公婆喺度頂住個招牌，頂到嗱，蝕到嗱冇辦法頂啦，冇辦法啦。